文人多說話。好，翻到嚟最後一節文人多說話，咁啊，把握時間我就同大家講下呢個 Netflix 嘅《死亡筆記》。咁啊，其實好早之前咧就有啲 trailer 放出嚟，咁都幾吸引喎。其實啲 trailer，咁但係去到真係睇佢正式嘅第一集嘅啫，暫時。咁據聞會有續集，甚至第三集嘅。咁啊，一個 Netflix 嘅電影啦。咁啊，8月25號咧就 release 出嚟俾人睇㗎啦。咁得大約係個半鐘啦，咁啊 trailer 咧，我當時係覺得幾吸引，但係睇完套戲咧，就真係有啲戒凳，連屋企張凳都戒。咁啊，《死亡筆記》你有冇睇過啊？原日本版？其實我淨係睇咗啲漫畫，我冇睇咩。咁而呢一套《死亡筆記》咧，其實頭嗰一個鐘半個鐘至1個鐘嘅劇情咧，唔差嘅，都係參考翻原著嘅，即係雖然係鬼佬鬼妹做，咁但係都係跟翻原著嘅頭嗰45分鐘左右。係，咁都節奏幾快嘅。咁但係有個好搞笑嘅位咧，就係佢係好多死神來了嘅風格。死神來了，你知邊套啦？即係無啦啦係啦 ，Final Destination 行出街會俾雷劈死啊！有個招牌 cut 你個頭啊！咁而呢個《死亡筆記》Netflix 版咧，佢係真係加咗啲死神來了嘅一啲風格嘅，例如阿夜神月寫名嘅時候咧，嗰啲人個死法咧係即係佢會描寫埋好似死神來了嗰個死法啦，即係一件好少嘅事可以牽連大波啊，跟住個頭又咁樣俾人 cut 走咗啊，咁即係都幾血腥得嚟又幾搞笑嗰種荒謬，咁啊呢啲係傳統嘅《死亡筆記》係原著係冇噶嘛，咁佢就加咗呢啲元素。咁整體嚟講咧，呢套戲我覺得除咗個結局之外咧，其他都好一般嘅啫。即係嗰啲好大鑊，係啊！而你中間你戒咗咁耐凳，你要等到結局先 OK。個結局係有啲驚喜。如果個結局唔係咁寫嘅話咧，即係佢原來有啲伏線鋪咗嘅，最後尾扭一個大橋，咁咪令到我有啲驚喜。Sorry， 我又有問題想發問。鬼佬有冇拍過《死亡筆記》嘅？冇，呢個第一次。OK， 請繼續。咁啊，據聞會拍3集添㗎，依家第一部曲啫。咁都個結尾都好似有啲伏線鋪咗嘅。咁就基本上個古仔都係同日本版差唔多㗎啦，又係講阿男主角阿夜神月，即係佢戲入面係大學生咁啊，執到本《死亡筆記》，跟住就拎嚟用。咁但係有個好大嘅敗筆就係阿離海沙嗰個角色咧，你記得邊個離海沙啊嘛？原著離海沙係啦，佢條女同埋佢係一個明星嚟嘅。咁但係呢套戲嘅離海沙咧就係佢嘅同學。OK，唔知點解無啦啦有個好似 MK 妹嘅同學就唔知點解就同阿夜神月一齊去寫死亡筆記。嗰一 part 係基本上冇乜解釋過，就一齊寫啦死亡筆記，即係冇咗原著嗰啲計算喺入面。同埋阿 L。Netflix 版嘅 L 咧係一個黑人嘅演員嚟嘅，咁其實就佢同阿夜神月咧嗰啲 IQ 都係麻麻嘅喺套戲入面，即係其實喺呢個 Netflix 版嘅死亡筆記咧，夜神月啦、離海沙同埋 L 咧個感覺上都係一個煩交嘅一個死小孩，即係其實係冇日本原著版嘅鬥智鬥力咯。即係原著版啊，夜神月同阿 L 係好多計謀去諗點樣欺騙啊，好多你虞我詐咁，但係呢一套就冇嘅。咁啲節奏就好快嘅，去到後期咧又即係佢好誇張嘅，佢咁樣死亡筆記嗰啲規則咧，其實同日本版有少少唔同嘅。有少少唔同嘅都，我唔劇透啦。咁但係最嬲尾係可以誇張到咧係令到頭先 trailer 有影，個摩天輪會冧啊！即係嗰本死亡筆記嗰個影響力係勁到直情可以控制死法咧，係可以誇張到控制埋個摩天輪會冧啊！控制好多嘢嘅可以。啲主角出唔出名嘅？我就唔識啦。我就唔識啦。咁你覺得係咪除咗將呢一件事拍咗個所謂英語版之外，其實成件事係唔值得做出嚟嘅？
唔值得做㗎喎。係嘛？個風格咧，佢係有少少想走驚慄片嘅元素添啊，例如佢嘅夜就好唔日本嘅。佢嘅呢個唔係夜神月，係阿奇嗰個雷克啊，即係嗰個死神劉克佢用咩方法呈現出嚟？佢都係 CG 動畫，但係佢咧就描寫到阿劉克係好恐怖嘅，即係冇咗日本版嗰種可愛嘅感覺嘅。係咁啊，我再即係簡單總結一下咧，就係除咗個結局之外咧，基本上成套戲都麻麻。個結局真係加咗啲分嘅。不如你我諗唔到個結局係咁寫。哦，即係估唔到嗰種寫法。有啲驚喜啦個結局。OK。咁啊，所以我都期待。咁知唔知喺美國嗰邊美國人點睇呢件事咧？你問得非常之好，個評價係好差。例如呢個，我以為好正。IMDB 係得4.6分，哇，10分。而 Rotten Tomato 咧係得39%，佢100% 係滿分，即係其實唔合格啦，簡單啲。阿九有冇睇啊？係咪好辛苦啊？其實我睇嘅時候，之前阿九已經同我講話唔好睇，咁但係我都繼續即係冒住呢個爛片嘅風險咧，都照睇呢套戲咯。咁我都覺得有時間可以飛嚟睇嘅。係咯。咁啊，你講。你係咪有啲大計啊？哦，唔係大計啊，宣傳一下啫。今日冇一啲關於牛肉嘅資訊要分享啊嘛，分享翻啲自己嘅資訊啊，賣下廣告啦，俾下面啦。咁我下個禮拜一咧就7點到8點咧就將會喺灣仔英皇中心呢一個 Mustard Seed 啊，咁就會有一個我都唔識點樣介紹呢樣嘢，有一個分享會啦，咁亦都係由我另外一節目嘅一位主持鹹蛋去負責做個 moderator 嘅，咁啊好開心啦，得到呢一個單位嘅邀請，咁就下個禮拜一啊，係啦，你咪做唔到我哋嘅節目？8點完嘅，我嘗試過嚟啦，但我未知我之後點，係啊，咁啊。其實講啲乜咧，都因為其實之前可能有做過唔同類型嘅訪問啊、性啊或者一啲 talk， 但係今次都係主要想講翻其實我唔知道聽呢個節目嘅觀眾對我有幾認識啦，因為我一開始其實我係做潮流記者先嘅，咁潮流記者之後就自己試下寫書，就自資同個朋友出咗本書，跟住再自己寫網絡小説，就揾出版社去出書。跟住又再寫專欄啊，同埋寫個電影嘅小説啊，跟住到啱啱最近寫劇本，咁佢哋就覺得呢個咁嘅，即係聽落去其實都可能好多人都係咁啦，但係佢哋就覺得你創作嘅範圍都係咁樣一格一格咁跳嘅喎，咁佢哋想我分享下究竟創作呢啲咁多唔同嘅嘢，究竟背後嘅理念係點啊？或者究竟佢哋有啲咩唔同啊？咁樣咁，如果大家對我嘅作品有興趣，或者得閒行過灣仔嘅，咁啊可以過嚟聽下啦。使唔使預先報名嘅？佢網上有嘅。我哋應該有人會 share 咗落去。佢哋有同事會 share 翻落名人多説話個 group 度嘅。咁如果唔報名，我諗 last minute 過嚟都 OK 嘅 walk in。咁啊，係咯，咁大家有時間，下個禮拜一7點就過嚟支持下啦。我哋咪仲有少少時間，仲有大約5分鐘。5分鐘，咁不如又講下。又係你叫我睇，我先睇嘅一套。你呢度冇戒燈啊？藥到命除。係啦，又係飛機片。飛機片咩事？我都喺飛機度睇嘅。咁藥到命除就其實佢個導演咧係美國同德國嘅合拍片嚟嘅。哇！呢個真係我做唔夠 research。佢個導演係拍過呢個Model 王啦，即係 Johnny Depp 嗰套啦，同埋有拍過呢個西方版嘅《午夜兇鈴》。冇錯啦，咁你見到其實佢個 range 都咩戲都拍。係啦係啦，咁我點解會推介呢套戲咧？其實一個好大原因就係我完全冇期望地撳呢套戲出嚟睇嘅，我以為會係因為佢個海報啦，我覺得佢個海報設計得好差。差嘅意思係因為同差嘅意思係同令到我預期嘅嘢好唔同，因為佢係有杯水咁樣，有粒藥丸咁樣噶嘛。咁我就唔知點解覺得係咪又係講呢啲藥丸食完之後會唔知點啊，就風魔啊性啊，又賣呢啲藥啊或者點啊，即係有啲似 Limitless 啊，唔知你有冇睇過？哦，我知邊套。係啦，咁點知原來完全唔係喎，咁似乜咧？其實係非常十分之似不赦島啊 ，Shutter Island 啊，好多人都將呢套戲同不赦島比。咁個故事大綱就係講有間公司嘅一個金融仔咁樣啦，咁佢就突然之間咧就要去一個療養院啊，有錢佬喺瑞士阿爾卑斯山係啦嘅有錢佬嘅療養院嗰度，就要去滴翻一個人翻嚟啦。總之有間公司有啲問題，要揾翻個 CEO 翻嚟。咁點知去到嘅時候就發覺呢度啲人好奇怪啊，同埋
佢開始走唔到，就韞咗喺嗰度。咁而嗰度啲人你就好想知道究竟呢度發生咩事咧？點解呢度啲人好似全部好似喪屍咁啊？點解啲院入邊嗰啲姑娘同埋嗰啲人好似壞人咁樣啊？咁點解嗰度啲水好似有啲問題啊？點解啲人啲牙有啲問題啊？點解啲線啊？即係好多唔同嘅問題。咁點解會去到最尾好老實？我覺得唔可以話爛尾，但係個尾又係呢啲嘢，有啲咁嘅感覺嘅。但係未去到個尾之前咧，我係覺得呢套戲咧好鬼死引人入勝嘅，真係，因為佢係啦，我中意嘅點咧同你中意嘅點一樣。不如你講下你中意套戲啲咩？我覺得呢套戲咧，除咗個劇本之外，其他嘢嗰啲技術位全部係接近滿分嘅，例如啲攝影啊、視覺效果啊、啲演技啊、燈光啊、調色啊，即係嗰啲技術分咧係滿分。美術指導啊，配樂係美術指導啊，係真係衰喺個劇本度，其他全部滿分。個劇本都係衰個尾咯，因為佢開個頭開得好靚嘅，但係亦都係因為好多人好似我咁，都覺得呢套嘢同 Shutter Island 似，而佢甚至乎唔單止係個設定喎，即係頭先我講出嚟個設定啦，即係就算都未穿得晒橋嘅，就係去到一個位，即係究竟佢係咪真係唔係傻啦呢度？因為 Shutter Island 係講精神病院嘛，呢度係你病咗要療養咁樣，咁佢就想講你究竟係咪真係需要療養咧？不如你都喺度休息下啦，就用呢個咁嘅方法。同埋個男主角成日都好似有啲幻覺咁啊，係啦，回憶翻佢細個見到嘅嘢啊，又講佢阿爸阿媽咁啊，係啦，好多幻覺嘅。咁但係我就覺得佢玩個氣氛啦，佢調色調到係，同埋個男主角其實我本身就唔係好識呢個男主角嘅，我嗰次就係睇Cara Delevingne 嗰套洛比桑監製嗰套做導演嗰套嘢叫做《星際特工》，係啦 Valerian。佢之前有做過蜘蛛俠嘅綠魔，係啊，咁原來我又覺得咦幾耳目一新喎，因為我當時睇 Valerian 嘅時候，我覺得呢度有邊個嚟㗎？你揾個咁嘅僆仔做一個溝 Cara 嘅人，又做到咁有自信溝女王，但係好似冇乜說服力喎。點知呢套戲揾佢做啲抑鬱啊、病奶啊，同埋嗰啲好似好多嘢諗啊，嗰啲陰陰沉沉嗰啲位都好適合佢喎。但係呢套戲就弱到命除咧，就個票房好差。佢個 budget 咧，佢用咗4000萬美金去拍，但係佢個全球票房係得2700萬。咁咪好差㗎，真係。因為我覺得佢又太長啦個片長，2個半鐘啊。係。跟住啲節奏都有啲慢，跟住最嬲尾一穿橋，哇！原來係咁嘅。有啲好似唔知喺邊幾套戲度睇過加埋一齊嘅感覺咯。係啊，但係都仲有少少時間，我想播一條 trailer 就係呢個 Coma，即係你就話呢套戲似不射道咁，但係我睇嘅時候覺得佢仲似一套70年代，好似1978年嘅經典科幻懸疑恐怖片，就叫 Coma。咁你本身都睇過嘅，翻譯叫做昏迷啦。你本身睇過定因為今次睇嘅？我細個嘅時候咧，係喺國際台度睇嘅。我哋記得到而家。國際台已經執咗啦。係啦，咁呢套係真係好似佢個主題個舞台啊喺醫院，佢就講述女主角咧又係發現間醫院有古怪，即係又係有陰謀啊，又係即係好似攞咗啲病人去做實驗啊，總之好似嘅，即係都同呢套弱到命除。咁我唔想穿橋啦，即係呢個 Coma 嗰條大橋究竟係咩咧？咁啊，大家上網應該揾到啲資源去睇嘅。咁今集時間係咪差不多？咁啊，係咯，好開心啦！今集又回歸同大家分享下啲唔同嘅嘢。下個禮拜講啲，希望下個禮拜我嚟到啦。如果唔係就由你同其他主持繼續問人多説話。好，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再見，拜拜。